你真係你，如果你係我女，我真係碾鬼死你嘅！你咁冇人性㗎！我如果係我係你家婆，我全部收翻你一嚿磚都唔俾你。你憑乜撚嘢啊？啊！人哋嗰個女係10月懷胎嚟㗎。做啊！咁講嘢嚟，差咩啫？差你媽個閪啊！真係差，一上到嚟好似大撚晒咁啊你啊！想人民哥仔幫你，叫你好聲好氣講，你講呢有啲文化啊你，喺度阿芝阿再喺度大撚晒，你係皇帝女啊！犀利，家人們喺公屏度打犀利兩個字。女啊你啊！唔係你明哥仔呢啲嘢，明乜鬼啊你啊而家！等陣抬咗你啊！商人幫你嘅你要講道理啊嘛！又寮農村，我喺東莞農村嘅，點啊？喂，等先，一帆風順，你姓乜嘢俾我記得你先？你姓乜嘢？你係咪我家人嚟㗎？我姓袁㗎，我日夜一日可以聽3次啊！多謝你。屌你老師真係聽到我把幾火嚟真係！我叫你咩咧？叫你袁姐姐好唔好啊？袁大姐，好，袁大姐，今日開始，明哥仔，今日開始，明哥仔真拜。係唔係咁噶，咁做人噶你啊！袁大姐，你聽我講先，今日開始，明哥仔拜你為。老爺啊，咩大姐啊？大鬼啊！你睇啊！你又點啫？你而家你呢度巴撚之弊噶嘛你啊？係鬼事咩？係關我事，而家一家人嚟噶，屌柒你啊真係喺度啊！只喺度打橫嚟講，而家我同你打樹講啊！你老屎真係！家人們俾個讚俾佢，把呢個讚彈打喺公屏度，向我哋嘅一帆風順袁大姐致敬。你老屎真係聽到我把幾火出嚟！追啊！知啊！將我屌撚出嚟！叫乜拉你有冇雞真係咁冇人道嘅你！知醜㗎！我咩人知醜啊？你啊先人知醜啊！個家婆俾咁多嘢你，仲係喺度有乜女你啊？你唔係女啊？你收聲啦！你同我收皮啦！你同我收爹啊！話俾你聽啊，八婆，你冇咁巴閪閉啊你啊！人啊女啊又唔俾人，又阿知阿六，你冇孖生嘅咩你啊？等下先，嚟阿袁大姐有個係備註話係家婆嘅，唔知係咪佢家婆？而家我懷疑係佢家婆，佢而家個現上。嚟屌撚柒佢！等下先，家人們想唔想聽家婆講嘢？因為佢備註家婆兩個字，我唔知係咪佢家婆定係人哋嘅家婆。我哋聽下佢係邊個嘅家婆好唔好？想聽嘅打個賞字，家人們；想聽嘅全屏打個賞字。想聽嘅全屏打個賞字，家人們 ，OK， 嚟袁大姐，袁大姐，你放鬆下先，明哥仔，一陣拜你為師，一陣回關你啊，你喺我後台，袁大姐，你喺我後台同我打聲招呼先，打個字俾我，打袁大姐3個字俾我，等我知道你係邊個，然之後我回關你，袁大姐好唔好？記得啊！明哥仔仲拜師